988大人物有我呢個小女人朱咪咪。早晨 Good morning 啊！早晨你好，我阿晨。早晨你好，我係大寶啊。呢個星期嘅大人物咧，非常極度熟悉嘅。我其實咧喺2年前有一個機會，原本係可以訪問佢嘅。係點啊？咁但係後來咧就係因為我哋啲時間咧冇辦法配合得到，所以就冇咗嗰個機會。miss 咗啊！但係估唔到峰回路轉啊！同你講，緣分呢啲嘢要嚟擋都擋唔住。太開心啦！佢係馬來西亞嘅朋友，但係大家對佢熟悉嘅咧就係香港嘅作品比較多嘅。冇錯，甚至乎有身邊啲人咧就話到乜佢唔係香港人嚟嘅咩？咁叮叮，好嘅，咁當然啦，呢個星期咧就聽下佢嘅故事，話俾你知究竟係邊套人。我哋有請咪咪姐，朱咪咪。咁多位朋友大家好。嗱，咪咪姐其實應該頭先你哋用啲咩音樂嚟墊底咧？你講到我童年啊嘛，一講童年嗰啲就要出嗰啲係咪啊？殺機嘅聲啊！不過其實我童年咧又唔係真係咁悲慘，但係只不過咧就係絕對唔係豐盛嗰隻。我老豆同我哋剪頭髮，其實我對我老豆啲嘢唔係好熟悉嘅，係因為咩咧？佢哋啲所謂老人家咧係唔會成日講起自己前半生啲嘢嘅，所以我淨係知道我老豆咧以前做大戲，我覺得我老豆咧應該係由大陸賣豬仔過嚟南洋嗰啲。佢嗰佢又做大戲，但我就未見過嘅。即係我出世就已經知我老豆咧同人哋非法，即係佢哋可能夜晚太悶啦，所以我哋有9個兄弟姊妹，唔止㗎，仲有2個，我對落有2個女咧，不過走咗，所以我阿媽就成日話我腳頭好硬嘅。有一個就係好似1-2歲到走嘅，另外一個咧，另一個好奇怪，即係啲人意思。第2個妹出世嘅時候咧，我媽就同我講咩咧？因為佢出世嘅時候睇到咧，佢似我第一個妹咁一模一樣出世嘅時候，佢哋以前即係話有啲驚，因為我第一個妹出世嘅時候聽講咧，嗰個時候環境好啲嘅，哇！嗰個時候即係工作，我老豆啲嘢又順利咁啊，生活稍為好少少。都唔係話買樓買車嗰啲，絕對唔係嘅。咁跟住第2個妹出世嘅時候咧，原來同佢第一個一模一樣。我媽就同我講，啲護士唔識救。咁佢話，而且佢亦都有啲驚咩咧？驚佢走翻轉頭攞翻啲嘢走。第一個妹帶嘢嚟，咁佢而家走翻轉頭要攞翻啲嘢走。呢啲老人家啲思想係咁啦，咁事實上係乜嘢我都唔知，我自己嘅前半生我自己都未顧得掂，邊係顧到咁多嘢？所以咪咪真係排行第幾啊？6就係我。OK， 第6。我第6嘅咁我要改呢一個網上嘅 Bidia 啦。Bidia 寫咧就係好啦，咪咪姐6兄弟姊妹排第3。所以係錯㗎。我同你講唔好講呢啲嘢啦。你知嘛？舊年有一日咧，我去同香港電台做嘢，一個 show，忽然間佢哋整個蛋糕出嚟，我話發生咩事？生日都錯埋啊！係啊！咁我等先，咁係咪12月？梗唔係啦，又係錯埋啦，錯嘅。要改啦，呢個真係。所以天蠍㗎嘛。我天蠍11月，成10月尾，10月尾。有咩理由？所以我嗰個時候咧，我同阿張智霖就話：咪咪姐祝你生日快樂！我做咩生咗耐？我生完啦我。佢係12月26啊，即係講遲咗2個月。講遲咗2個月。所以其實係10月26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其實我童年就真係一張白紙嚟嘅，我都唔知我個前半生喺怡保做咗啲乜嘢。我喺怡保讀育才。我其實幾年前同育才籌咗4年錢嘅，即係因為佢哋要起個禮堂，我同佢即係幫手啦，唔係我一個人籌晒，因為我啲同學個個都好叻、好齊心、好威水，咁啊起咗間禮堂，我都有去參觀過。咁你話其實呢班同學咧喺邊度抄到我咧？因為我怡保咧，我唯一剩翻一個大家姐都走埋，咁嗰啲表姐弟嗰啲佢哋當然唔識啦，所以佢哋揾唔到我。咁啊咁啱我上嗰個咩頂嗰度唱歌，嗰一次見面係好好笑噶。咁我唱嘅時候，咦？點解今晚我咁紅嘅？有人舉牌，仲要舉啲有燈仔嘅牌。佢哋好有心思，佢哋喺怡保做咗攞晒出嚟，舉牌朱咪咪又斬燈啊成個，所以我就。咦嗱，因為我本身唱歌咧，我啲 fans 咧就含蓄啲嘅，係啦，好少做呢啲咁嘅傻事嘅，瘋狂事嘅，即係佢哋唔會，佢哋真係中意
中意聽我講嘢。我因為可能佢哋覺得我講啲嘢咧，佢哋平時想講又唔敢講，我幫佢哋講咗出嚟。所以我以為自己好紅。咁跟住唱完之後咧，咁啲實招咧就入嚟講話出邊有班人話想揾，又話你要同我係咩咁？好啦，成班衝晒入嚟。嗱，老老實實當陣時啦嚇，可能唱完歌落嚟咧個腦有啲亂嘅，我就唔記得邊個打邊個，邊個係我啲同學啦。我真係唔識認人㗎。咁但係後嚟講起嚟咧，就有一兩個可以 remind 到。大概咁上下，但係大概相隔幾耐冇見啦？相隔幾耐冇見過㗎？好多年啦！我1966年嘅尾，我離開怡保嘅，喺雲頂見翻佢哋係大概係6年前至8年前，6、7年前到啦。咁你忽然間衝嗰班人上嚟，明白？咁我點記？你諗下幾多年冇見啦？係咪啊？人哋都話女大18變，我哋點知18變啊？到呢個年紀，80變都得啦，好多個轉啊！係啊，咁就你話好奇怪。我有陣時唔係話自己自滿，我都覺得我自己都幾 OK 喎。我喺怡保，我育才小學讀書，我去到4年級啊。其實我而家喺度諗咧，我點可以喺度度過咗咁多年呢？我去到4年級先至開始。學啊，A B C A to Z 嗰26個字母，4年級我先至開始嚟學，所以我平時諗咧，我究竟喺學課室入邊做咩？後嚟我知道，我喺度雲遊太虛，我練仙，我真係完全唔係讀書嘅料嚟㗎。我坐喺度咧，就算我望住個先生咧，個魂魄係唔喺度啊，我只係擺咗個軀殼喺度啫。翻牛豆喺度。去到4年級開始學 A B C D。突然間嘅自發性，唔係咁，你去4年級，你都應該要學一學啊嘛。唔係啊，慢咗4年啊，1年級教嘅 A B C D， 4年之後 A B C D， 跟住好啦，去到6年級，死咗6年級會考嘅喎，砰砰聲啦 ，ONE 1 TWO 2， 6年級會考啦。咁啊，當然考到個成績你知㗎啦。但係我哋呢啲係死好命嘅，我冇考到。訂北仲冇考到，係冇去考定係？係唔使考。點解啊？點解咧 ？Remove class 就直上嗰個叫預備班。預備班。佢哋叫 remove class。係咯。OK， 但係 remove class 我都冇讀晒，就走咗去新加坡啦。出咗去新加坡，咁啊忽然間叫咗出去新加坡，乜嘢咩文件啊，咩成績單嗰啲都攞唔到。去到新加坡，咁啊當然入唔到學校啦，而家讀夜學。原來我真係一個唔可以讀書嘅人，喺夜學都係啊，坐嗰2個鐘頭咧，又係完全聽唔到先生講嘢嘅，又係個魂魄唔知去咗邊咧。係啊，落堂啦，咁個魂魄翻嚟啦，咁真係一啲嘢都學唔到。但係我到今時今日，我係可以拍英文戲，我拍國語戲，華語嘅戲，我講得好好，係因為我離開咗個學校，只要你唔好叫我坐喺個 classroom 入邊咧，我學嘢學得快嘅。我學語言咧會學得快嘅。我只係唔可以喺課室入邊學。所以我嗰時候出嚟唱歌。我第二個時候只係短短幾個月，我已經話我要唱英文歌。咁啊，佢哋就抄啲英文字俾我，其實唔識睇啊，亦都唔知自己唱乜嘢。不過寫中文喺度啊嘛，拼音。Yesterday 咪呀沙爹，嗰個係我嘅第一首英文歌。988大人物有我呢個小女人朱咪咪。988大人物有我呢個小女人朱咪咪。有1年啊，整1年嘅時間，我家姐係唱歌，我家姐以前做大戲，其實佢去新加坡改行唱歌之後，佢灌嗰隻唱片咧，好賣得㗎。嗰時候新加坡有間唱片公司叫做超光，佢灌咗嗰隻好興嘅，好賣得嘅，就算 Malaysia 嘅電台都成日播噶。鶯聲驚殘夢嗰隻啊，紅豆相思曲，好興好行噶，好多人都識我家姐嘅。咁我家姐嗰時候咧，佢去嗰啲夜總會咧做主持，
咁有午市歌台，即係食午市飯，食午飯嘅時候有人唱歌。咁我咧我就先頭部隊嚟嘅。咁啲人未有人撻嘅時候咧，即係搭正12點或者11點半，咁佢哋 band 要上台玩住啲音樂先，我就係嗰時候上去唱。未有人嘅時候我唱試咪唱3首，跟住嗰陣時入去幾歲喎坐嚇。嗰陣時幾歲？嗰時候I think 我咁上下都係13、14啊咁好細啊！我其實未成年嘅嗰個時候。係啊。咁跟住就坐到黃昏歌台啦。下晝4點鐘，我又做先頭部隊啦。啲客未嚟，嗰啲 Happy Hour 嘅客未嚟，我又出去唱3首歌，跟住就坐到 Happy Hour 7點鐘完咗啦。夜總會8點噶嘛，咁我家姐就送我翻去我婆屋企。如是者就係過啲咁嘅生活，日日係咁樣咧。1年啊，我家姐好潮嗰個時候咧，我有同一個新加坡一個學唱歌嘅一個老師，咁學咗冇幾耐嘅啫。咁只不過有一日咧，有一晚我臨瞓覺之前，嗰時候我住喺我婆，其實我嗰時候出嚟都感覺上有啲凄涼，因為我同我呢一個婆同埋啲表姊妹咧，完全係第一次見面嘅。我第一次離開怡保，離開自己屋企人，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。阿婆就第一次見嘅，啲表姐弟佢哋雖然都對我好好，第一次見好咩噶啦。但係咁多年嚟咧，我只係喊過一次，係咩咧？七姐誕。喺怡保有拜七姐噶嘛。喺怡保我哋細細個求姻緣噶嘛，係嘛？唔係嗰時候唔係求姻緣，嗰時候我哋整好多嘢，有一啲草啊種喺度，有菱角啊，有乜拜七姐誕。怡保好興拜七姐誕噶，咁似拜月光嘅。咪見到好多嗰陣時，有菱角7月初7啊嘛，即係七夕啦。七夕哦，七夕咯，七夕。我哋怡保係叫七姐誕，佢係第7個仙女嚟噶嘛。咁嗰個時候咧，咁我阿婆屋企嗰個時候，佢哋都未人信晒教，未入教嘅，就都係仲係拜神。因為我舅母啊，我婆都係拜。咁我嗰時候見到佢拜之後咧，第一次咧匿翻上床，又唔係大喊嘅，流眼淚。我係一個好 tough 嘅人嚟嘅，不過嗰個時候始終都係脆弱，因為14歲一個女仔去到人生路不熟嘅地方，咁如是即係即係咁樣學唱歌學咗1年，咁跟住好啦，唱歌台啦，7月歌台，咁你知你始終就屋企就即係得15歲啫嘛，未夠稱啊嘛，咁我家姐就將佢啲旗袍咧剪咗個領，咁啊。剪埋個長度，即係到膝頭哥，又俾我着高踭鞋。咁我即係15歲女，紮隻髻喺後邊扮大人啊！因為你要唱歌，因為會有政府人嚟捉噶嘛，唔夠歲，跟住仲要整大個胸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冇當你係男人。O K 嘅，佢尋晚先同我呢啲有陣時我自己諗起嚟都，可惜嗰個時候影相係一件好大件事。如果唔係，你話而家以前有手機神咁早影晒嗰啲相啦，係咪啊？喂，真係噶！我家姐即係將佢着嗰啲咧就改晒俾我着。我一個15歲個女仔扮50歲個婦人，難度幾高嘅啫。就係唱歌台，不過嗰時候啲歌台咧有人睇水嘅。咩叫睇水？即係罷風。即係有人有政府人嚟咧，就通水。明，OK，係噶，所以你有走鬼過噶啦？走鬼啊！有，梗係有啦。但係唱到一半點樣走鬼咧？唱到一半都走，唱一半走。掟咪走啦，咁咁全場嗰啲觀眾咪講，我哋俾個咪佢咪落台咯，我哋。快啲落去，觀眾席坐住啊！我當你睇，即走噶啦，即走。而且仲要蹬直個高踭鞋嗰啲咧，殺人武器啊，前尖後尖嗰啲啊。以前係咁噶嘛，而家都係有好多殺人武器噶，前尖後尖嗰啲。所以你話我前半生究竟我點樣度過，我真係唔知。我只係知道我真係讀唔到書。但係咧，後嚟咁啊出咗嚟唱，有陣時有少少人工咯開始。咁有人請我哋去睇，以前淨係得邵氏嗰啲武俠劇、電影。但係我個學習能力係由出咗嚟之後咧學嘅。嗱，我學唱歌，我就學英文歌。我去睇戲咧，嗰個時候淨係得邵氏嗰啲武俠電影嘅啫。我去睇，除咗一路個睇住個畫面咧，我就係同佢睇字幕噶我。跟住睇字幕，原來呢個字咁樣讀，是。其實
我又唔會話好誇張，只不過係喺嗰個時候記住，呢個字係咁樣發音嘅啫。我由嗰個時候開始學嘅。嗱喺怡保嗰啲學校，就算教華語，但係好奇怪，嗰個老師我到而家都仲好記得嗰個老師教地理。嗰個我最有印象咗咩咧？就係嗰個地方叫做米斯波達米亞。嗰個老師教嘅。但係佢讀出嚟係米斯波達米亞，唱戲上海音嚟㗎，唔係客家音，客家音啊，客家嘢米斯波達米亞，係咯，哇，我唔識客家好準話，米斯波達米亞，喂，得意，童年陰影。一聽到老師嚟啦，大聲佢嚟啊！講咁多次，我唔鬼知嗰度係邊度啊！我連 ABC 都未讀識，你叫我注意啲歷史、地理，鬼知咩？我連新加坡喺邊度我都唔知，嗰個時候仲喺怡保讀緊書。所以呢啲嘢全部都係我而家又上大陸拍戲，就算我過嚟星馬拍，都係講華語。我台上表演嘅時候都係華語，都係有用華語嘅。但我亦都有拍英文戲嘅，好幾年前我已經喺 MediaCorp 拍英文戲。拍英文戲咧，我個壓力會大嘅，你唔夠瞓咧就會死嘅，因為我背㗎咋。因為佢哋會有人解釋俾我聽，嗱呢句嘅意思係成個故事係咁嘅，咁呢個意思咧就係乜，要咁樣，咁跟住咧我攞咗劇本我就要背。如果你普通，呢啲平時你話好似我而家咧成日周圍去。即係我會去美國、加拿大啊、澳洲，即係周圍外國去，即係普通英文咪得啦。就算你喺外國，你講 broken English 都 OK。啲人明啊，冇人理你。但係你拍戲唔得，拍戲要 grammar，係，你一定要跟翻晒啲文法噶嘛。所以個壓力就喺呢度啫。你話唔使跟 grammar 嘅嗰啲 broken English 嘅，我又驚害咗下一代。下一代跟我哋咁講咪死啦。同我哋做廣播都差唔多一樣。冇再加唔可以。再加上係因為 Mimi 姐之前學嘅華語都係由電影開始啊嘛，可能感覺就係有人會學你嘅，即係你之前學都有人會學翻你嘅，係一個循環嚟㗎嘛。所以咧，我份人咧就對我自己咧，對人哋我冇乜所謂，對我自己我覺得話點做，點解唔做好啲啫？我個宗旨就係要做，點解唔做好啲？可以去得好啲咁咪去好啲。我唱咗咁多年歌，我做咗咁多場演唱會，我啲演唱會咧係好寒酸嘅。我哋冇請明星嚟睇，即係有好多人啲演唱會咪有好多 artist 真睇嗰啲咧。我沒有原因冇飛，賣晒咗啲飛，每一張都要賣，每一張都賣。唔係，係賣晒。我邊度嗱？通常有好多咧，就係預咗一紮飛嚟送俾啲係啊親朋好友啊 PR 飛啱 PR 飛。係，我都係得10張咋。咁我奶奶，哇！我屋企人都已經佔晒。即係開演唱會期間，其實係唔接電話噶啦，應該邊度咁接啊？你接電話佢哋咩啫？我仲爭10張啊，點算啊？我都幫唔到你，又唔可以自己擔凳仔坐咁嘛，又唔可以坐樓梯咁。以前可以啊，唔得嘅。OK，冇一直都唔得。係啊，紅館係絕對唔可以，因為紅館之前有出過事，所以係絕對。我哋派嘢都唔得，驚啲，因為紅館係斜上去嗰啲，嗰啲樓梯好斜啊。驚啲人咧，哇！我哋派嗰啲唔係派氣球，唔係派相啊。我唱歌唔中意派相噶，我驚啲人攞翻飛鏢。係咪啊？咁就唔好啦，真係忽然間我唱歌，哎呀隻眼點解痛啊？我唔怕呢啲嘢，我哋唱歌咧，即係唔知係咪因為我靚咧？而家講緊童年，做乜講呢啲嘢啫？OK 嘅 OK。好啦，呢個我哋星期3嘅時候再繼續。OK，聽日係星期2嘅時候咧，我哋講都係童年少少嘅嘢。係。不過我覺得大家即係關注翻咧，就係 Mimi 姐同埋屋企人嘅關係究竟係點樣？好啊。988大人物有我呢個小女人朱咪咪。